哇，正啊！有好嘢分享，我係星光大師 Connie，我係星光大師 Joey。哇 Joey 急不及待要分享啊，因為咧我哋平時咧都飲呢個樂麗果汁嘅，點解今日要特登同大家講呢？我哋今日喺 Oro 嗰個韓國咧，咁就聽到羅博士研發係邊位啊？研發艾多美樂麗果嘅博士。係啊，好犀利啊！你知唔知咧？平時咧我哋點樣飲樂麗果汁啊？我想問大家咧，你平時點樣飲㗎？係咪咧都係搣開跟住飲次俾你睇。好，正確飲法，佢嘅設計咧咁樣搣打開個口咁大嘅原因就係咁樣飲。飲晒爽啊！點解要咁樣飲嘅？就係因為咧，原來我哋唔可以就咁啜啊，因為你有一啲咧好正嘅微量元素仲喺入邊㗎。佢咧個微量元素係咩咧？好多嚟緊，我哋有一啲活動咧，就同大家一齊咧詳盡特別分享講解。超過200種嘅營養喺入邊。就係咧，其中一種咧就係喺呢個玻璃樽都會見到嘅白色嗰啲咧。係啊，有時咧啲伙伴話：點解個樽底咧有啲白色嘢㗎？變咗啊！哇！原來嗰啲先係識貨啊！最正嘅嘢，最緊要嘅元素嚟嘅，咁樣啊所以大家醒目啦！醒目的你用玻璃樽嘅朋友，記得要熬勻先飲，係啦，熬勻先飲，熬到暈晒，見唔到白色㗎。咁你呢個又係熬勻佢，然之後咁樣倒入口，哇！已經冇晒，已經你好想擠都擠唔到。飲得好舒服㗎，呢個喉嚨舒服晒。記住啊，搣開之後就咁就。倒係啊，一次過飲晒佢，因為唔係我哋講㗎，係阿羅博士教我哋飲㗎。今日係啊，咁好啦，另外咧飲咧都有方法，係幾多點咩時候飲幾多係好重要關鍵嘅。冇錯啦，咁平時咧我哋可能都係飲一小杯啦，50ml 早晚咁樣啦。原來我哋一日要飲幾多啊？200ml 啊！咁要點樣飲啊？係啦，就係朝頭早咧，我哋咧先飲一杯暖水，清一清腸胃啦，然後係啦，然之後就飲一杯，你可以一次過飲200ml 嘅，咁你亦都可以分開早晚飲啦，或者早午晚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咧，但係關鍵要喺空腹嗰陣時飲，冇錯啦，吸收得係最好嘅。又問喎，究竟食藥嘅時候，咁我不如我講先，因為我朝頭早咧一起身就食 Hemohim 㗎咯喎，咁飲唔飲得咧？梗係飲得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又咁喎，有啲人又話唔係啊，我又要食血壓藥，又要食咩藥？糖尿藥。但係我可唔可以一次過一齊飲啊？梗係得啦，係啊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原來咧同埋一齊食嘅話咧，係會提升吸收藥力嘅效能嘅。原來我哋身體都已經係有狀況出現嘅嘛。樂麗果係幫我哋修復細胞，亦都幫我哋身體嘅機能容易吸收。咁有啲人話食咗藥都唔見有效，原因就根本個機能都唔能夠吸收，吸收唔到啊，幫到手啊！你飲咗呢一個之後，再加埋食藥咧，就事半功倍啦。係啦，所以咧你食緊藥又好，或者你平時食保健品都好啦，都可以一齊食嘅，冇問題，絕對冇問題。如果咧食保健品嘅話，例如Hemohim咁樣啦，佢會咧係提升埋嗰個功能添嘅。冇錯啊！講起提升功能好犀利喎。太太要買俾先生食，先生都要買俾太太食。點解咧？首先咧就係咩功能啊？講得先生嘅話，係啦，先生就一定會提升功能嘅。係啦，咁太太咧就可以保護我哋嘅子宮啦，同埋我哋嘅乳房。係啦，所以減輕咗有罹患呢個乳癌或者子宮癌嘅風險嘅。係啦，但係原來咧，太太除咗飲呢個之外咧，加埋一種嘅個菜類咧，係會相得益彰嘅喎。就係 broccoli。冇錯啦，就係西蘭花啦。但係西蘭花一定要用我哋嘅洗潔精咧洗過先好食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應該會有好多農藥喺入邊啊。係啊，殘留咗嘅話咧，咁你就唔係同樂麗果一齊飲去事半功倍，你係只係攞樂麗果幫你排毒就嘥咗。冇錯啦，所以女士們，阿羅博士已經講咗啦，一定要飲樂麗果汁加咩啊？西蘭花係啦。咁仲有喎，原來咧我哋咧飲呢個樂麗果汁咧，有啲人咧可能會話我腎有事喎，或者個甲有事喎，
我飲唔飲得啊？梗係飲得啦，係啦。原來咧係點樣飲法咧？原來當我哋身體有症狀嘅時候咧，你就循序漸進，就唔需要話一次過要飲200ml 嘅濃郁嘅。你可以咧開稀佢，可能1:1又好，幾多比例你自己中意啊。咁咧開稀咗咧就分段時段飲，咁啊一日可以分晒可能50ml 50ml咁樣分4次，咁30ml分幾次咁樣啦。總之就開稀佢。冇錯啦，但係都係飲200ml，不過你稀釋咗啫，用水稀釋咗佢，分段飲，係啦，分開嚟飲咯。咁你話如果話我真係好擔心我嘅身體咧，真係幾嚴重嘅皮膚問題啊，或者係炎症啊，有好犀利嘅鼻炎啊各方面，咁咧你驚佢好似中醫咁樣嘅免疫反應啊、好轉反應啊咁樣咧，你咪將個少量咁開始，可能開頭係100，跟住幾日之後就85，跟住幾日之後就200，都係開稀佢分時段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冇錯，係肯定對腎病嘅朋友或者腎臟有事嘅朋友係好有幫助嘅。仲有我都問過阿博士㗎啦，咦血壓高嘅人咧好似咧又唔飲得喎，又或者甲高定係甲低，又好似唔飲得喎。因為阿博士就話係一定飲得嘅，因為佢係幫你平衡血壓同埋平衡嗰個甲嘅。高得滯佢就幫你調低，你低得滯佢就幫你調升，係真係非常之好嘅。所以落嚟果汁真係神賜嘅果汁，係必飲，一定要飲。冇錯，重點係咩啊？重點咧係乜嘢人都飲得啊！我都問咗佢，咦80-90歲飲唔飲得咁多㗎？亦都係啦，循步漸進啦，可以，亦都係飲得㗎。係啊。咁只有咩人唔飲得咧？咩人啊？就係1歲以下嘅小朋友，仲有孕婦咯。孕婦咧就係6個月之前都唔建議飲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除咗呢兩類人啦，所有人都咩啊？飲得，仲要一定要飲。好啦，咁係咪真係已經我嘅症狀好似好轉咗咯喎？究竟我仲飲唔飲啊？梗係飲啦，好緊要啊！因為你需要去保護佢，繼續 keep 住佢，鞏固佢，強化佢，所以係一定要持續 keep 住飲。冇錯，一定要持續飲嘅。係啦。你持續飲咧，身體就持續健康。係啊，真係會越嚟越後生，越嚟越靚，因為佢真係可以修復細胞，連 DNA 都有幫助。嗱，詳情有啲咩好處咧？咁我哋就嚟聽我哋分享啦，翻嚟係啦，真係好多嘢分享啊，有5-6版紙啊，等住講俾大家聽。幾廿張 PPT。係啊，幾廿張 PPT。不過有啲見證咧，真係好正，但係我哋冇辦法影到，因為有啲係有私隱嘅問題啦。但係羅博士自己咧，哇！我真係覺得佢一個驚人嘅見證，好勁咯！佢之前咧係 M 字頭嘅，冇乜頭髮㗎，好稀疏㗎。係啊，即係當然我哋嘅洗頭水都好有用啦，但係原來佢飲咗樂麗果汁之後咧，哇！佢真係好濃密㗎，靚仔晒，後生咗幾多啊！冇錯，同埋咧，阿羅博士講咗咧，我哋嘅樂麗果產品係酵素嚟㗎，所以發酵過嘅。點解發酵過好咧？發酵過嘅話咧，佢個分子係好細，容易吸收。冇錯，但係都有詳盡嘅解釋，都係留待我哋嘅影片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，或者我哋有活動你就記住嚟參加，叫埋你啲朋友仔嚟，幫到好多人㗎，好有使命感㗎。最緊要而家你清楚咗點樣飲同埋飲幾多先。我哋今日已經飲第4包啦。係啊，第4包啦，好正啊！係啊，一聽到之後咧，已經發現啦，唔可以差唔多200咯喎。係啊，唔可以對自己身體唔住啊，係啦，因為要照顧好自己啊嘛，係啦，非常之正。好啊，咁我哋嚟緊聽我哋分享啦，OK，好，再見。